FireView 嘅連接方式，我哋首先第一步將我哋嘅 WiFi 同埋藍牙都開啟咗佢，跟住入去 FireView 個 App。入咗去之後呢，我哋因應唔同型號，我哋將個 WiFi 功能開啟咗佢先。譬如我哋要更新啦，或者我哋要重設，因為我哋之前已經連過呢一部1600，我哋依家將佢記錄取消咗佢先。咁我哋新裝嘅裝置，因為今日我哋示範呢亦都係用緊部1600示範嘅，咁唔同嘅型號可以喺呢個列表度可以揾到噶啦。咁我哋撳翻今日示範嘅主機1600。咁開啟咗 WiFi 之後呢，佢喺度揾到我哋部主機，跟住再撳入登入。呢部主機因為我哋登入嘅時候要撳一撳個按鍵嘅，其實已經連接咗噶啦。咁我哋撳完成，或者喺上面直接更改密碼。依家我哋將部機 set 咗成廣東話。咁好啦，我哋最高嗰行係一個實況，即係 online 現場嘅。我哋將個畫面打橫放翻大。咁呢個係我哋現場嘅效果。咁我哋撳一撳熒光幕，熒光幕嘅左上角你會見到一個相機有個箭嘴，呢個撳一撳佢呢，就係即係我哋睇車尾嘅鏡頭。呢個係車尾嘅鏡頭。或者再撳翻車前嘅鏡頭，咁隔離呢個有個 logo 係可以將我哋嘅影像左右調轉嘅，好似我哋照鏡咁樣。咁左下角有個 logo 咧，係我哋 set 我哋呢個影出嚟嗰個頭泵把以上最清晰嘅位置，頭冚以上最清晰嘅位置。譬如我依架係細車，我哋 set 咗細車，咁我哋可以將一個區域 set 成最清晰嘅區域，完成設置。咁後邊一樣嘅，咁我哋出翻去，咁出翻下一個呢係一個行車記錄儀嘅檔案，即係當我哋通咗電嘅時候，佢每一行代表一條片。目前係播放模式。譬如我哋有個行車模式，或者停車模式，咁啊呢啲係一路錄低咗嘅記錄。下邊呢度會有時間日期、前鏡頭、後鏡頭。如果我哋要將呢條片下載呢，咁我哋嘅熒光幕嘅右下角呢有個箭嘴，咁就會下載咗喺我哋嘅電話簿入邊。如果 iPhone 就直接喺相簿度就會揾到噶啦。咁其實喺個 App 呢，亦都有一欄呢係可以將我哋呢個片度抄翻出嚟睇嘅係。好啦，我哋唔好嘥時間，我哋取消咗佢先。我哋出翻去，咁呢個一行就代表一條片，我哋因應唔同嘅時間就可以揾到我哋所需要嘅片啦。又或者喺我哋最新同最舊，可以喺呢度顯示到唔同嘅，或者係全部一般啦，或者事件簿啦，或者移動啦，亦都係可以喺度搜尋到嘅。好啦，咁出翻我哋嘅主界面，咁最低嗰個咧行車記錄儀嘅 setting， 咁 setting 喺我哋嘅左上角有一個咪嘅形狀，呢個係咧直接開閂我哋呢套車 cam 喺我哋車廂裏邊嘅錄音。即係我哋車廂裏邊嘅講嘢，如果我哋開啟咗咧，就會錄埋。好似依家咁嘅狀態，打橫一個咧，咁就係車廂裏邊嘅錄音，佢就會關閉，唔再錄噶啦。開啟錄音。咁相反，依家佢就開啟翻錄音，我哋車廂裏邊嘅講嘢。咁隔離呢個咧係我哋呢個主機嘅提示嘅聲音大細，佢總共有4格嘅。3、4或者係關閉。咁我哋一般建議咧，起碼開翻2格，你起碼知道個 cam 嘅運作，咁樣會。喺度用個 cam 嘅時候，你就會好用好多。咁下一個通常我哋香港咧加08已經適合香港使用噶啦。咁下邊呢個小時鬧鐘咧，佢每一個鐘頭，譬如係1點、2點、3點、4點，佢會提一提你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咧，你可以直接將佢關閉咗佢嘅。
咁我哋出返去環境上面第一行 WiFi 密碼，我哋呢度可以直接將我哋嘅密碼更改。依家預設係1234567咁下邊頻寬我哋可以揀2.4或者揀5G。咁下邊車輛類型呢，我哋可以揀返一般嘅油車啦，或者電車啦，唔同嘅選擇都有嘅。咁下邊係我哋錄出嚟嘅速度個顯示，我哋香港通常都係用 km 嘅。咁唔同嘅顯示日期啊，呢啲可以喺下邊全部設置。咁下邊有個叫安全嘅指示燈，我哋可以將佢開啟。喺我哋嘅車 cam 出邊其實係眼 LED 嘅。當我哋停車嘅時候，我哋會 LED 係會閃。咁總視同停車模式，咁我建議其實可以開停車模式。指示燈開咗啦，咁我哋出返去上一頁。設定直二套用記憶卡。咁依家呢度會顯示到我哋將記憶卡錄咗幾多嘢喺度。咁如果唔夠嘅，呢度可以直接睇到，或者係佢滿咗之後，佢會循環再錄嘅係，或者將呢張卡記憶格式化，亦都可以喺度做到。記錄，咁呢個行車記錄，而佢行車嘅標準，譬如佢行車，依家我哋錄咗標準嘅。停車我哋揀咗移動，即係移動嘅意思。當我哋鎖咗門，停咗架車停車場嘅時候，我哋前後有嘢經過，咁佢就會開機同我哋錄影。咁啊，行車嘅碰撞 sensor 啦，停車嘅碰撞 sensor 亦都可以喺呢一度設置，咁啊因應大家停車嘅地方而可以更改。咁下邊記錄嘅畫質。因為呢一部係高清嘅，咁我哋可以 set 到佢叫超高畫質。咁當然畫質越高，佢個容量就會越大。再出返去上一頁。設定直二套用。下面一個叫語音，呢啲咧係直接開啟咗之後咧，好似我哋啱啱聽到佢用廣東話提示。我哋呢套車 cam 依家個狀態啦、WiFi 狀態啦、記錄狀態啦、停車事件嘅警示啦，佢都會出聲提醒我哋。如果你唔希望咁多提醒，可以喺度直接關閉，好似咁樣可以將呢啲功能直接關閉咗佢。但係我哋建議呢度係開啟咗佢會好啲嘅，因為你起碼知道個 cam 嘅狀態，唔需要每一次我要連線先知道。咁再下一行。呢個係一啲快相嘅提示啦，或者一啲疲倦提示啦，或者盲點偵測嘅提示啦。呢啲因應唔同嘅用車習慣可以開，但係有個 tips 俾大家，有啲開咗可能佢會行車嘅時候，佢會好多聲音去發出嚟，咁就因應個人喜好而開啟啦。咁最下邊呢個聲音同埋 beep 聲，聲音嘅係即係佢用廣東話提示。beep 聲即係佢會嘟嘟一聲，咁啊因應個人喜好啦呢啲。咁最低一個比較緊要嘅電源。咁因為我冇使用輔助電，即係後備電池。咁我將個電壓依家係 set 咗12.6W，即係 detect 我原車個水電。如果相應喺12.6W 以下嘅，就算有人經過佢都唔會再開記錄。咁調翻轉喺呢個電壓以上嘅，就算有人經過閂咗門，個車主唔喺車入邊，佢都會同你開機錄影。咁有唔同嘅電壓顯示，譬如我 set 咗12.2W，咁啊相對佢係 detect 我嚿電低過12.2W就唔會再開機錄啦。咁呢個冬季錄影呢，其實我建議就喺香港就冇乜必要開啟嘅，因為我哋香港凍極有限。咁斷電時間，咁如果我哋有加後備電呢，可以將佢呢個直接關閉。又或者我哋 set 得較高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將呢個關閉。咁如果因應我哋平時我哋泊車嘅時間，可能48小時佢就去唔去到呢個指定電壓，佢都會適時關閉。咁好啦，去到最下邊呢個係行車記錄儀嘅重設。將我哋重設咗之後，我哋會將我哋之前錄影嘅嘢或者設置嘅嘢返去原廠嘅設置。好啦，車 cam 嘅設置係咁多啦。